爸爸，我都拍緊片啦。冇啊，你拍你自己啊。可唔可以拍我自己？啊，好。你上嚟啊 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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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讓你擺架車車落去啊！哥哥，貼住長長，落去啊！我跟住。哥哥嚟嘅時候着咩衫？你試下隨便。顏色淘汰啦，哥哥。就咁第三家完人嘅第。冇變奏嘅。靚。亂就亂就。佢變就細咗㗎。我就嚟一巴聲打你啦！你係咪想我一巴打你啊？爸爸，哥哥。水果，水果食完飯先。發完脾氣未啊？發完未啊？好想爸爸。咁你依家即刻翻澳門啦！爸比媽，哥哥愛我啊！寶寶你自己落去嘅。如果細佬幫哥哥按摩幫哥哥按摩啊！好痛啊！細佬我啦，唔係啊，嗰個剎車啊，剎掣啊，所以撞咗你。啲奶都 OK 係咪？樣樣你要唔要試下啲奶奶？奶我要。豆豆咧？要唔要啊？嚇？嚟，俾。喂，冇玩啦！呢個地下嗰啲片啊，冇晒啦啲紅糖俾你食啦。爛啦，真係爛啊！爸爸你收翻埋你嗰啲嘢，真係隨時爛㗎，爛咗你冇喊㗎大佬。哥哥，唔好俾爸爸。No。你
得一部點樣啫？因為你錄佢，佢錄你啫嘛，輪住錄咯。你錄下。我哋呢度係咪算係靜安區啊？定係康定路好熟嘅？你給我放大我！Hello， 爸爸。Hello baby。萬豪酒店。萬豪酒店萬歲！萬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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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到時咧，你睇嘅時候，你都睇到頭都暈，跟住你就帶大家入嚟呢個廁所。呢個係廁所。你要俾大家睇下噶嘛？呢個係廁所。廁所，呢個係細佬。呢個係爸爸，呢個係媽咪，呢度就係客廳。呢度有塊鏡。有塊鏡。舒服好多，你覺咩？你都好期待啊！而家你哋準備做乜嘢啊？我哋而家準備浸浴啦。浸浴啊？係啊。你唔好再錄佢哋裸體喎，幫佢都幫唔到喎。哦。咦？點轉翻大堂啊？間房。哦，係。有張梳化。BB 床。上下嘅夜景，乜都睇唔到。我哋啱啱發現到邊度啊？有邊度？哇！呢個好大喎，好似係衣帽間。呢個提子哥哥有啊？呢個係做咩㗎？唔知。唔知啊？裝啲貴重物品叫做夾萬。夾萬。